我哋陣間大兒童咧會有一個特別嘅講演，就係呢個台灣嘅一個神召會嘅總會長，所以陣間我哋鼓勵弟兄姊妹，如果你哋可以出席大兒童聚會嘅話，鼓勵你都能夠留低出席呢個大兒童嘅聚會，可以我哋有一個特別嘅講演嚟到我哋嘅中間。呢個時候我哋掌聲歡迎你大家傳道。弟兄姊妹平安，3個4啊！你唔知講乜咧？就睇下電視啦嚇。呢兩日咧，琴日到今日咧，我哋嘅國家經過緊一個好大嘅變動，就喺呢個嘅Masjid Jamek嗰度嚇，有呢個嘅用咩做法？就是特交嘅，即係咧，人民咧覺得我哋需要一個唔會貪污嘅政府，我哋需要再次提醒我哋嘅國家，我哋需要一個有正義嘅、有公義嘅國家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有一個聚集，就從琴日2點晏晝到今日12點夜晚。總共係34個小時嘅聚集。如果你有參與嘅咧，提醒弟兄姊妹記得要聽當事人嘅吩咐，唔好亂自己做自己嘅嘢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會俾人哋覺得你係一個反政府嘅人。我哋唔喺度反政府，我哋愛正義，我哋愛公義。佢知道我哋愛做嘅嘢係為乜？如果唔係咧，傻跟住人去做咧，咁好危險嘅。所以有幾樣嘢大家可以做嘅，第一就係禱告。喺呢段期間咧，更加需要弟兄姊妹為我哋國家嚟到禱告。知唔知今日馬幣嘅同美金換到幾多啊？4溝啦嗬！再唔掂啦就嚟嚇，所以需要大家弟兄姊妹合心嘅為我哋國家禱告。我哋國家需要神嘅支持。在每一個國家嘅大轉變之前，都會有好多嘅變動。基督徒咧，亦都有好大嘅責任，因為神咧將我哋擺喺呢個國家係有佢嘅美意。神咧透過每一個信徒發出嘅禱告嘅聲音，佢會令到國家嘅屬靈氣氛去改變。所以你同我咧係有責任在呢期間。雖然可能講，哎呀呢啲咁嘅活動。我又咁老啦，佢又冇辦法參與，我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弟兄姊妹，你可以禱告，你可以禱告，你同你隔離嗰個，你可以禱告，都好重要嘅。所以弟兄姊妹唔好睇小你禱告嘅生命，因為禱告能夠做事咧係人手睇唔見嘅事情，人手做唔到嘅嘢咧，神在天空會可以做工嘅。所以咧，你嘅禱告係好重要。咁今朝早上咧，同大家分享一段嘅經文。取以馬可福音第6章45到52節，有聖經嘅請你打開馬可福音第6章第45直接到52節。邊個嘅聲係比較靚？Stephanie叫你哋讀得啱啊！你嘅聲比較清。馬可福音第6章45節到52節，呢支咪嚟。馬可福音第6章45節，耶穌隨即催門徒上船，先渡到那邊伯賽大去，等他叫眾人散去。6章46節，他既辭別了他們，就往山上去禱告。到了晚上，船在海中，耶穌獨自在岸上，看見門徒因風不順，搖橹甚苦，夜裏約有4更天，就在海面上走，往他們那裏去，意思要走過他們去。但門徒看見他在海面上走，以為是鬼怪，就喊叫起來，因為他們都看見了他，且神驚慌。
耶穌連忙對他們說：你們放心，是我，不要怕。於是到他們那裏上了船，風就住了。他們心裏十分驚奇，這是因為他們不明白那分餅的事，心裏還是愚幻。我哋一齊禱告，父神，我哋將我哋心打開，求主嘅説話種在我哋心裏面，叫我哋能夠明白你嘅説話，並且得著力量。如此嘅禱告係奉耶穌嘅名字祈求，阿門。呢段經文咧，大家都可能讀過，或者可能會誤解同耶穌在水上行嘅時候有另外一個故事係好相近嘅。不過呢個咧係講到門徒見到耶穌，比較可以見到好似咩啊？鬼啊！我哋最近華人咧響華人社會咧最近慶祝咗鬼節啦嚇。當我哋唔明白呢啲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講鬼啊，鬼嚟啦！有冇搞錯？當耶穌當咗鬼咁得啦，係嘛？咁門徒就係喺呢個水上咧見到耶穌咧，因為佢唔知係耶穌，就當咗係鬼。咁呢段經文咧，大家都非常之熟悉。我哋會細心嘅去睇呢段經文。因為呢段經文同我哋講到咧，耶穌咧吩咐門徒做一啲事情，但係咧卻門徒自己去做個事情嘅時候，耶穌唔在你中間，咁咧佢哋經歷緊一啲問題。雖然耶穌唔在佢中間，耶穌眼睇見佢哋嘅問題，睇見佢哋經歷嘅痛苦，跟住耶穌就會喺佢哋面前出現。但係如果人唔明白嘅話咧，好多時候人咧就卻忽略咗，就當到耶穌嘅工作好似鬼一樣。我哋會慢慢去研究呢段經文。喺呢段經文裏面，我哋可以睇到8方面嘅事情，我哋可以學習嘅有8方面。第一方面，如果你睇你經文嘅時候，邊個叫門徒上船嘅？邊個啊？大家有冇睇聖經啊？得3、4個人睇聖經好似。邊個叫門徒上船嘅？係耶穌，係耶穌叫門徒上船嘅。因為我哋睇經文嘅時候咧，呢段經文之前咧，耶穌餵飽5000人，耶穌做咗好大嘅神蹟。嗰啲人話耶穌做王，好奇怪，耶穌快啲叫佢哋快啲上船，快啲上船。可能咧耶穌唔愛呢啲門徒咧被嗰5000人嘅人影響，你快啲上船。你就要去對面海，經過加利利海要去對面。但係耶穌有冇上船？冇上船。你叫門徒你自己去，你去先，陣間我嚟揾你。呢個就係耶穌嘅特質。佢中意叫門徒做嘢嘅時候咧，門徒就要聽佢講，明唔明都好，唔重要，最緊要你聽耶穌講。下一個功課就係、我哋先要聽耶穌嘅吩咐。身為門徒，身為信耶穌嘅人，我哋一定要聽隨耶穌基督嘅吩咐。聖經嘅教導係我哋要守嘅。無論你可能唔係好明白，或者你覺得點解做啲咁愚蠢嘅嘢咧？我哋依家啱啱餵飽5000人，大家慶合合，應該叫帶5000人跟隨你，我哋一齊去打政府，係咪咁啊？耶穌講咪。你走，快啲跟翻入去另外一個地方。所以有時我哋唔係好明白耶穌叫我哋做嘢，係俾我哋嘅吩咐。有時我哋都覺得好難做。耶穌講：如果敵人打你嘅左面啊，左面，你要做咩啊？冚開一巴，係喎。甚至你俾我另一邊去打，咁筍嘅咧，冇咁蠢㗎。基督徒俾人打到上心，咩俾人敲到上心口都仲要俾人打嘅咩？係咪咁蠢啊？一時時叫你做嘢真係好奇怪，我哋唔係好明白。但係如果耶穌叫我哋吩咐做嘅時候咧，我哋而家同佢跟順，因為耶穌有佢嘅旨意，耶穌有佢嘅旨意。有時候神俾我哋嘅呼召，叫我哋去做一啲嘅事情嘅時候，呢樣嘢唔代表咧係一帆風順嘅，唔代表一帆風順嘅。所以被呼召做牧師嘅人都知道。當神呼召我哋做牧師嘅時候，唔係話哇做咗牧師一定係神保守啦，因為你神最寵愛嘅牧人啊嘛，神一定會供應一切嘅，係咪咁簡單啊？唔係，弟兄姊妹，
雖然神呼召你，叫你去做一啲嘅事工，唔代表你一定成功嘅，喺人嘅眼觀，唔代表一切事情都會一帆風順嘅。我哋睇每一個國家嘅大轉變，好似於安達喺韓國，以前係一個好平、好窮嘅國家，受逼迫嘅國家，但係今日呢啲國家已經改變晒。好多人就講：哇！我哋睇到韓國幾好啊，幾好啊！但係第一之外，你唔好忘記，在每一個成功嘅改變之前，係要付上一個好重嘅價。每一個成功，每一個我哋所認同嘅改變，係之前咧係要付上一個好大嘅重價。所以當我哋去聽從耶穌基督嘅吩咐，我哋都行耶穌基督嘅生平，在我哋人生裏邊咧，記得弟兄姊妹，我哋好多時候會經過好多個困境、患難，好多嘅挑戰，在我哋生命裏面係正常嘅，係正常嘅。同你隔離講係正常嘅。冇諗到自己呢日死啦，係咪神呼召咧？係咪神叫我做呢啲嘢？做咩咁多困難嘅？點解信咗耶穌仲多問題過未信耶穌嘅？冇擔憂，呢個係正常嘅。因為一時耶穌吩咐我哋做嘢咧，我哋都唔明白，同埋有好多挑戰。但係耶穌唔係淨係俾我哋有挑戰，佢會與我哋同在。我哋睇住落去。咁耶穌就吩咐咗門徒咧，就過海啦。咁耶穌做乜嘢跟住？耶穌第46節講係做乜嘢？上山禱告上山禱告，呢個耶穌嘅習慣。每一時候，當佢過咗服侍一大班人過後咧，佢就會孤立自己，我見其他人咧，佢上山自己一個人禱告，呢個係耶穌基督嘅習慣。然之後，你睇第47節，當挨晚嚟啦，夜晚嚟啦，咁個船咧就喺個海中，耶穌同邊個一齊？其實一個人一齊，一個人啫，冇同其他人啊。跟住第48節，耶穌雖然一個人喺地上，門徒喺海上，好遠啊，好遠。耶穌講，馬可福音同我哋講，耶穌睇見，一齊講睇見。耶穌睇見門徒喺海中好辛苦，爬氣爬都爬唔喐。點解？因為有風頂住佢哋喐唔到。呢樣嘢就係第二樣嘢，我哋要學習。耶穌基督係禱告，雖然佢唔係響門徒當中，但係佢仍然為佢哋禱告。唔單止係咁，耶穌基督雖然唔係響佢哋當中，但係佢嘅眼目係睇得見門徒嘅辛苦，佢睇得見門徒喺海中辛苦。耶穌基督雖然受肉體喺肉體上，即係佢成為人類，但係佢都係神，冇忘記一點。所以耶穌基督可以能夠睇嘢咧，好遠嘅，好似千里眼咁。我知咩千里眼喎？佢睇到好遠嘅，佢睇到門徒受緊嘅困境，經過緊嘅痛苦，佢知道嘅。呢個就係我哋第二樣嘢，我哋睇得見，我哋可以學習嘅。耶穌今日升天咗啦，你見到耶穌冇啊？耶穌喺唔喺度啊？好立特喎，耶穌喺嗰度，好似喺度，好似佢嘅肉體唔喺度啦，係嘛？你睇耶穌一個人喺度啦，係咪？因為聖經講耶穌依家喺天上，在父神嘅右邊。咁耶穌在父神嘅右邊做緊乜嘢？禱告咯，係咪？呢個耶穌基督嘅生命嚟嘅，佢係一直會做呢樣嘢嘅，佢一定會禱告嘅。咁樣佢喺嗰度喎，我哋呢度辛苦喎，我哋睇唔見耶穌喎，我哋經過緊社會嘅問題喎，我哋錢唔夠用喎，我哋好多事情搞唔掂喎，點算啊？耶穌唔喺度喎。嗱，呢段經文提醒我哋，
雖然耶穌嘅肉體唔係喺度同你一齊，但係佢在父神嘅右手邊，佢仍然為你同我禱告。不但止係咁，佢嘅眼目仍然到今時今日都睇見門徒嘅吩咐嘅辛苦，門徒你經過緊嘅問題，你唔夠用，你唔有病痛，你經過緊嘅憂傷，耶穌睇見，耶穌都睇見，耶穌嘅眼目係睇遍全地嘅，唔係淨係睇見猶太人，唔係淨係睇見華人，唔係淨係睇見某呢個民族，佢嘅眼目係睇見全地，所有人信靠佢嘅係佢嘅門徒。耶穌知道你嘅辛苦，耶穌知道你經過緊嘅困境，耶穌睇見。雖然有時候我哋感覺唔到，就好似嗰班門徒喺個海中，佢又跑下跑下撐唔喐啊，改見唔到嘅問題根本冇可能㗎啦，萬生冇得救㗎啦，點樣啊？點到睇唔見個問題，睇唔見個解決方法，睇唔見耶穌，但係聖經同我哋講，耶穌一樣睇見你嘅問題，你感覺唔到，唔代表耶穌唔知道，就好似班門徒咁講，佢哋唔知道，但係耶穌仍然睇見佢哋。睇到第二樣嘢，咁睇住落，當我哋睇見聖經嘅時候，耶穌睇見佢，佢係咪淨係睇佢哋咧？唔係，喺第48節，當佢睇見佢哋搞唔掂啦，咁耶穌就講：我要嚟行埋去裏面，我要去佢嗰度，響海度行走啊！佢行去嗰度，有冇見過人響海度行路啊？有邊個見過？我見過啦，我都冇見過。不過耶穌就係咁神奇嚇，一定係神，你可以能夠響海度行走。咁啊講到第四間嘅時間就係凌晨3點，直接到6點凌晨。呢段時間咧當然係好黑啦嚇，半夜三更，仲要喺海中冇燈光，所以係好黑嘅。嗱，好奇怪一點，聖經話咧，耶穌行過去咧，佢其實想點樣啊？第48節嘅最尾嗰句，耶穌行過其實佢行經過去啫喎 ，pass them by， 佢經過去喎。你有冇覺得好艱難？好奇怪，點解耶穌淨係愛經過去咧？唔係行入去咧？唔係揾你哋咩？耶穌淨係愛經過去啫喎 ，pass by 啊！呢樣嘢咧就係第三個功課，我哋去學。耶穌會經過我哋，點解要用經過咧 ？pass by 點解用呢個字眼咧？其實呢個字眼係喺邊度出現過咧？喺出埃及記 Exodus， 出埃及記第33章22節。如果你仲記得嘅話咧，摩西同神有一個討論。摩西問神：神啊，我可唔可以睇你？人喺 see you， 我可唔可以睇你？咁神點樣答？摩西，你睇我咧，你就會死，因為我嘅榮耀太勁啦，你頂唔住嘅。如果你睇到我咧，你就會死㗎啦。但係咧有個方法 ，OK， 我將你揸喺山上，咁咧我就冚住你先，我就會會經過你，你就會睇到我個背脊，我個背脊嘅榮耀夠你睇㗎啦，你睇到嗰隻榮耀，你嘅面就當然唔發光，知唔知？我學知道摩西唔發光啊，嗰隻，嗰個你就睇得到啦。同一個時間，我會經過你哋。攞翻嚟馬可福音講，耶穌會經過佢門徒，呢度講到咩意思？意思就係講神個榮耀會經過你，俾你見到。神會彰顯佢個榮耀，等你睇見呢個神係一個咩神。耶穌會經過你，佢嚟到你當中未必會彰顯佢所有嘅大能俾你睇先，因為可能你承受唔住。但係當佢經過你嘅時候，就好似我哋嘅耶和華神經過摩西一樣。去睇見神嘅榮耀，
換句説話咁講，當門徒經歷緊呢個問題嘅時候，耶穌會將呢個嘅問題變成一個嘅機會，俾佢彰顯神嘅榮耀，彰顯神嘅榮耀。弟兄姊妹，好多時候你同我經歷緊困苦，我哋淨係睇住個問題，我哋睇住呢個嘢，我哋好消極咁諗，我哋搞唔掂，點算？但係好多時候，你知唔知道神會將呢啲問題，你經歷緊嘅困苦困境，神會將係變成一個機會，好叫你同我可以體驗神嘅榮耀彰顯。神會喺你生命度經過，俾你同我好似摩西一樣睇得見神嘅榮耀在我哋生命裏面。弟兄姊妹，你想唔想睇見神嘅榮耀啊？好多人唔敢睇，因為點解咧？身有屎咯，唔敢睇。哎呀，神嘅榮耀咁光明，我睇到會死㗎。弟兄姊妹唔使要懼怕，因為當我哋經歷緊問題嘅時候，神就會將你嘅榮耀喺呢個就係第三個嘢，我哋學習。耶穌會嚟你嘅問題裏面，耶穌會嚟到你嘅生命裏面，會同你同在，並且俾你經歷佢嘅榮耀。好叫你透過呢個嘅問題嘅時候，睇得出神嘅大能嘅作為在你生命裏面。OK， 咁要第三樣嘢我哋學習。第四樣嘢，咁耶穌咧係點樣行過去佢嘅門徒嗰度咧？耶穌咧係響水上嗰度行嘅，響水上嗰度行。好多神學家，好多現代嘅聖經學者，因為佢哋學咗科學，佢哋睇到聖經，冇可能嘅，有邊個人可以響水上行走咧？咁啲新一代嘅所謂嘅神學家就講。可能耶穌咧響嗰個水潮啊，係咪水退嘅時候啊，啲海會水漲水退，可能水退嘅時候個水唔係好深，所以耶穌可以行走。你知唔知因為睇聖經講係幾多點啊？凌晨咧唔係水退喎，仲要響水邊度啊？中間，冇可能嘅。你只可以接受一個事實，就係耶穌咧，佢係神，佢係做得超乎人響世間上自然界後限制嘅嘢，佢係能夠破咗嘅，佢可以做超乎自然界嘅嘢，因為神能夠行神蹟，一齊講神蹟，神蹟，耶穌能夠行神蹟。耶穌嚟到佢門徒當中咧，係以神蹟嚟到彰顯佢自己嘅。有嗰時候我哋經過好多嘅問題，我哋唔知點樣去解決，因為用人嘅手、用人嘅思想、用人嘅方法，我哋解決唔到。但係唔好忘記，我哋信靠嘅耶穌，佢係能夠行神蹟，佢能夠嚟到你生命裏面，你認為唔能夠做到嘅嘢。佢可以將佢破解，佢可以將佢解決。所以無論你經歷個生命幾困難都好，幾辛苦都好，冇人知都好，因為耶穌睇見，耶穌又為你禱告，並且耶穌會彰顯佢自己喺佢生命裏面佢嘅榮耀，會彰顯俾你睇見，所以佢會喺你生命度行神蹟。你可唔可以同你隔離講，神會喺你生命度行神蹟？你好似唔好相信喎？你唔敢信啊？我哋聖經所講嘅耶穌就係咁神奇，就係咁犀利，好叫我哋能夠經歷佢更多。所以神咧，佢會喺你生命度行神蹟嘅。冇一樣嘢係難到神嘅，所以叫神咯。如果難得到佢，咁我咪神咯，係嘛？所以佢就叫神。所以呢個第四方面我哋可以學習。咁我哋睇落去啦。
耶穌行神蹟行到你面前啦，哇！你諗住好犀利啦，見到耶穌行喺水上，你梗係拍晒手掌啦，你都人啦，係嘛？但係門徒見到佢嘅時候，因為睇唔見，因為黑掹掹啊嘛，半夜三更睇唔見。你試過去遊船河未啊？有冇試過遊船河啊？我試過一次，坐嗰個 Star Cruise 好大台嘅，Star Cruise 嗰啲好大架，因為啲點講咧，好大架嘅呢啲船遊輪啊，好定嘅，你坐咗上去你都唔覺得好似坐船，好似坐斜個好定嘅。咁咧夜晚黑咧，我就走上去佢嘅 deck， 即係最高嗰度啦，去睇啦。當然有月光有星星就好睇啦，係嘛？但係咧，你試下，如果你遊船河嘅話咧，呢度講到咩啊？大風喎，唔知翻風喎，翻風嘅時候即係愛落雨啊，愛打風球啊。你試下在風球上，你上去嗰個 deck 度睇下，好恐怖㗎！因為你睇唔見嘢，個雲遮咗太陽嗰個月光星星，你睇唔見，好黑暗。跟住海上咧嗰啲浪咧好大㗎，因為大風啊嘛，我坐 cruise 咧就定啲，因為好大架啊嘛。耶穌時候咧冇 cruise sorry， 耶穌時候坐艇仔嗰啲舢板艇咁嘅嘢你諗下，想像一下，在咁黑暗嘅地方，海就飄嚟飄去，拋嚟拋去，忽然之間你坐喺個船上，你見到有個人影喺個海中間慢慢飄嚟飄嚟，慢慢越嚟越近。你唔好諗住啲門徒迷信或者講鬼，如果你喺當中你都會嗌哎呀，咩嚟㗎？鬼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在我哋嘅思想裏面，無論你咩民族都好，當你唔能夠理解一樣嘢，因為人唔可以喺水上行啊嘛，係咪？有邊個可以喺水上行過？冇人可以做到噶嘛，喺海中間喎，仲要係慢慢行埋嚟嗰隻喎，係咪？如果你自己行過，咁冇咁驚，行緊過嚟喎，你唔驚啊？佢哋都驚，佢哋好驚。有時候我哋都好似門徒咁樣，當我哋經過一啲嘅困境嘅時候，我哋經過一啲嘅問題解決唔到，神好時候俾一啲方法，神可能會派一啲人嚟，但係因為我哋嘅理解唔能夠接受，我哋覺得呢樣嘢冇可能嘅，所以我哋時候覺得神俾我哋嘅答案唔係答案。有時候我哋覺得神俾我哋嘅方法唔係方法，我哋覺得呢啲方法好似鬼咁樣，因為我哋嘅睇法、我哋嘅認識對神嘅認識太過膚淺、太過窄，唔能夠接受神俾我哋嘅答案。當我哋經歷問題嘅時候，哎呀，我哋有經歷問題啦，我哋點樣解決啊？我哋信耶穌點解信到咁嘅？因為你嘅思想，因為你對神嘅認識唔夠深，所以你睇生命睇得好膚淺，你唔能夠睇到神對你嘅計劃，睇到神對你嘅恩典。哎呀，又有啲嘅律師你做乜啊？有時候睇到啲方法，咁嘅，呢啲係咪神嘅工作啊？上一時期有啲弟兄姊妹響教會。被神觸摸嘅時候，搭低碌嚟碌去，哎呀！呢啲係咪神嘅工作啊？邊度碌佢嘅？有啲又嘔又剩，呢係咪神嘅工作啊？好似鬼嘅。有時期咧，哇，仲犀利，有金粉喎，哇，有金粉嘅，呢咪神嘅工作嚟㗎。我哋明白唔到嘅嘢咧，我哋就懷疑。我哋就驚，係咪？好正常啊嘛，人嘅本性嚟嘅。但係弟兄姊妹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雖然你有時候唔明白，有時我哋經過嘅問題，我哋唔知係咪神嘅答案，所以我哋要睇第六個功課。頭先係講第5嘅第6，所以我哋需要一樣嘢，需
需要嘢嚟到確定俾佢知道呢個唔係鬼，呢個係耶穌。咁喺個船上，嗰啲門徒點知呢個係鬼定耶穌啊？你點知啊？耶穌講咩啊？係我喺混亂當中，喺問題，你要知道究竟係咪耶穌嘅話咧，只有一樣嘢能夠同你講，究竟呢個係從神嚟咧，定係從魔鬼定係鬼？就係神嘅説話，耶穌嘅説話。耶穌一句同你講係我，就夠你安心啦，係咪？咁恐怖嘅情況，啲門徒睇唔見耶穌，當住耶穌係鬼。耶穌同你講：仔嘅係我，一句説話就將佢哋擺服，佢哋唔需要再驚。所以當我哋經歷緊問題嘅時候，當我哋經歷緊生命嘅痛苦，因為解決唔到嘅事情，就係因為你喺咁嘅處境當中，好多時候咧人咧就好愚蠢。當你經歷緊問題嘅時候，哎呀，我哋生意失敗啊，我哋要做呢啲做嗰啲嘢，做啲嘢，冇時間睇聖經㗎啦，聖經係等我得閒嗰陣時先睇啦。你就做錯咗啦，弟兄姊妹。其實當你經歷緊人生最傷痛、最多問題、搞唔掂嘅時候，你更加需要神嘅説話，唔係相反。好多人咧就係、當經歷緊問題嘅時候，哎呀，我哋嘅生命嘅注意力全部擺晒喺個問題當中，去解決佢啊，解決我哋婚姻嘅事情啊，解決我哋嘅政府嘅事情啊，解決我哋嘅錢財嘅事情啊。但係我哋就冇時間睇聖經，係咪？好多時候係咁噶。我哋睇聖經嘅時候幾時咧？我哋有時間咪睇咯，得閒嘅時候睇咯。就係因為咁樣，好多時候神俾咗答案你都當係鬼啊！你都睇唔見，你都覺得呢啲答案、呢啲解決方法唔係從神嚟。因為點解？因為你對神嘅説話唔認識，你冇神俾你嘅説話，你淨係靠你自己喺度撐，自己喺度解決個問題。神嚟到你面前經過都好，你都當係鬼㗎，你睇唔明，睇唔見，就好似好多人未信耶穌一樣。你同佢講：阿哥，你需要信耶穌。信耶穌講好啊，你睇唔見，因為講耶穌係鬼啊嘛。對個眼觀裏面，佢認識唔到。就係最喺個期間當中，你更加需要神嘅説話，你更加需要神嘅説話。可唔可以同你講？你需要神嘅説話，宣告神嘅説話落喺生命裏面。你哋全部每一個，包括我裏面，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聽到神嘅説話。在我哋嘅困境當中，你更加要揸穩，究竟神我同你講嘅係乜嘢？你要去聽，點樣去聽啊？今日你同我點樣去聽神嘅説話？聖經。祈禱聽到，所以我哋在困境當中，唔好唔理教會弟兄姊妹。有好多人我唔得閒啊，我真係搞掂嗰個問題啦，我唔理教會啦。你自己將你嘅答案啊，神俾你説話嘅時間都消滅埋，咁樣神點同你講嘢咧？咁樣神點樣同你解決你嘅問題咧？弟兄姊妹，在困境當中，我哋更加需要神嘅説話。咁你第二度嗱睇住落，當我哋聽到神嘅説話嗰後，當然係定啦。咁啊，耶穌咧就上船喎。耶穌一上船咧，聖經話咩事情發生？風就停啦，風就停啦。呢度我哋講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耶穌嘅同在。唔係淨係俾我哋安慰，唔係俾你覺得 I feel good，俾你覺得開心啲。但係佢嘅同在裏面，真係有能力嚟到解決你經過緊嘅問題。所以耶穌上船，佢唔係淨係上咗船咁簡單，佢嘅同在一達到嗰個地方嘅時候，問題就解決咗，風就停咗。好多人當住耶穌今日係一個心靈嘅基堂，知唔知心靈嘅基堂？
你好煩啊！你去教會啦，聽下道啊，聽下歌啦，你心靈會好過啲。你解決唔到問題，因為你心好亂嘛，心又啱我，你心好亂嘛。你嚟教會咧，靜默下啦，祈禱下啦，你心靈好過啲之後咧，你心開咗咧，你就可以能夠解決問題。第一節我都同你講，呢個唔係聖經教。當然聖經同你講，我哋心平係有好多好處。但係當我哋信耶穌嘅時候，我哋唔係只係信一個心靈寄託嘅地方，我哋唔係淨係嚟教會開心下，所以有能力去解決。我哋唔係淨係嚟呢度鼓勵下你，好叫你有呢個挑戰去解決你生命嘅問題。我哋相信嘅耶穌係真真正正有能力去解決問題，唔係只係心靈嘅寄託。佢嘅同在，當係嚟到你生命嘅裏面，係有真正嘅能力，使到你生命嘅風浪平靜。呢樣嘢咧，唔係你心靈去平衡下就解決到嘅嘢。呢樣嘢係超乎自然界嘅，喺呢度我都冇辦法解釋嘅。我哋睇到生命好多基督徒嘅見證。當我經歷個問題嘅時候，佢祈禱主啊，你幫助我啊！我聽到，因為我喺聖經院教書嘅，好多學生冇錢讀書啊，因為教會好細啊嘛，冇錢供給。主啊，幫助我啊！佢唔係淨係耶穌咪講OK，你平凡啲，你安靜啲，你就會有錢㗎啦。唔係啊，你知我錢冇就係冇㗎啦，你點樣平凡點樣安靜都好，都係冇錢㗎嘛，係咪？但係神咧就係咁奇妙，你真係使天跌錢嘅。somehow佢哋祈禱嘅時候，冇同其他人講，神咧就喺佢哋每個學生有一個 post box， 有一個信箱，就有人低錢落去，係啱啱好足夠佢哋俾學費。我哋嘅神就係咁奇妙，佢唔係淨係俾你心靈寄託，佢嘅同在真真正正能夠使你嘅生命嘅問題得着改變，佢嘅同在係有能力嘅。第一節咪一齊講能力，佢嘅同在係真係有能力嘅，可以解決你嘅問題，我嘅問題，唔係只係一個心靈寄託。所以我哋需要耶穌，我哋需要耶穌進入我哋嘅生命裏面。當我哋經歷生命嘅困境嘅裏面，我哋需要耶穌嚟到解決我哋嘅問題。佢係神，冇嘢係能夠難得住嘅。咁最後我睇落去嗰段經文最後第51節嘅最尾一頁到52節，當門徒睇見哇咁嘅事情，佢話哇，佢哋嘅心都變咗啊，心都哇好驚訝。你會覺得好奇怪啊？因為呢班門徒一直跟住耶穌啊嘛，你睇見耶穌餵飽5000人，你睇見耶穌做咁多神蹟，乜你仲會驚訝？應該你覺得呢個耶穌嚟嘅話，知，因為跟咗咁耐啊，佢做咗咁多神蹟，應該冇問題啦，因為佢都行神蹟嘅。但係唔係喎，門徒佢哋好驚訝喎。第52節講出點解係唔驚訝？因為以之前餵飽5000人嗰個餅嗰件事情。佢哋唔明白，因為佢哋唔明白，佢哋唔知道神嘅屬性係咁大能嘅。因為佢哋對神嘅經歷，佢哋經歷咗神，佢哋唔明白嗰個經歷，所以佢哋對神嘅認識冇增加到。第一節呢個好重要嘅，你哋好多喺度信耶穌信咗幾十年，你經歷過好多神嘅嘢喺你生命裏面，神嘅供應啊，神幫你解決問題。神幫你醫治啊等等，但係如果你同我在嗰個經歷裏面冇去明白嗰個經歷，好似打個比喻，你病你得咗醫治，咁嗰個醫治裏面你冇更加明白神係一個真正嘅醫治者嘅話咧，嗰個經歷對你冇果效，你嘅生命冇成長到，你對神嘅睇法仲係好疏淺。所以點解每次你經歷另外一個問題嘅時候，你又喺度病你又驚，哎呀死啦！因為以前你經歷過神嘅嘢，你冇將佢擺喺你心靈裏面，你冇將佢改變你嘅對神嘅呢個嘅意象，呢個睇法，就好似個門徒咁咯。
經歷咗咁多神蹟，但係對神認識一啲都冇增加到，對耶穌冇增加到人認識。當耶穌做神蹟嘅時候，喂，可以嘅咩？有咩唔可以啊？佢能夠餵飽5000人喎，佢能夠做咁多神蹟，咁多病痛都能夠得到完全嘅醫治，有乜嘢係難得到耶穌？但係因為佢對神嘅呢啲嘅經歷唔明白，佢哋嘅心硬，所以佢哋唔能夠睇得見神做大能嘅嘢，佢哋好驚訝。你姊妹，今日你同我哋經歷咗好多神嘅大能喺我哋生命裏面。我鼓勵你做一樣嘢，就係每一次你經歷一啲嘅恩典，神俾你嘅恩典，神俾你嘅呢啲嘅醫治、祝福等等，要學去作見證。同你家人講作見證。點解要作見證咧？因為當你作見證嘅時候，你同其他人講，係咪？你同其他人講神對你幾好幾好。當你開始要講嘅時候咧，你就開始明白究竟神點解會幫助你，究竟神點樣幫助你，究竟神係一個咩嘅神。當你作見證嘅時候，你就提醒自己，我哋嘅神係咁樣嘅神，我哋嘅神係呢個醫治者，因為醫治過我知道㗎。我哋嘅神係供應者，因為當我貧窮嘅時候，我冇錢食飯，我祈禱神真係俾碗飯我食。當我經歷緊呢個困境嘅時候，我婚姻失敗嘅時候，我祈禱主啊，你幫助我，真係神嘅奇妙嘅平安臨到我生活嘅時候。當你同人分享嘅時候，你提醒你自己，我哋嘅神係一個咩嘅神？當我哋做緊嘅時候，當我哋繼續去分享見證，我哋去提醒自己嘅時候，第二次你經歷另外一個問題，你經歷另外一個困境，呢啲嘅見證會提醒你，唔使驚。過往神對我做過啲咁嘅，我知道我神係信實嘅，我知道我神係醫治者，我知道我神係供應者。呢啲嘅過往嘅經歷會提醒你，俾你知道你更加信靠係嘅時候，你唔會放棄。所以同呢段經文裏面，我哋簡單咁講，有8樣嘢我哋可以學習。再次提醒，第一樣嘢，神吩咐。我哋聽到神嘅吩咐，聽到耶穌嘅吩咐，我哋要跟隨，要跟從。第二樣嘢，當我哋經歷緊問題嘅時候，你可能係孤單咁經歷，或者你同你嘅家庭經歷緊，唔好忘記耶穌依家陣在父神嘅右手邊，佢都為我哋禱告，佢嘅眼目係睇得見嘅。第三，當耶穌講到佢去到門徒裏面，佢經過呢度大髀講俾我哋知道。就係當我哋經歷嘅問題嘅裏面，呢個機會係俾神嚟將佢去到榮耀。第四，耶穌嚟嘅時候咧，佢係超乎自然界嘅，佢可以好神蹟咁樣嚟到你面前，就幫你解決問題。冇嘢係難得過神，就好似耶穌向水面行一樣。第五，好多時候我哋就好似門徒咁樣，當問題嚟到嘅時候，當耶穌真係嚟嘅時候，但係我哋睇唔見。係因為點解咧？第六，因為我哋冇神嘅説話，我哋需要神嘅説話。就好似門徒聽到耶穌講係我，咁你心就定啦，你就唔使驚。需要在困境裏面，我哋更加需要神嘅説話幫助。咁第七，當耶穌真係介入嚟嘅時候，佢同在嚟到你嘅生命裏面嘅時候，佢唔係只係一個心靈寄託，佢唔係淨係俾你舒適下你嘅心情。但係佢嘅平安，佢嘅同在係真係有能力嚟到解決你生命嘅困境。就好似嗰班門徒經歷緊呢個風浪嘅時候，耶穌一踏入咗船啫，真係風浪就停止啦。所以耶穌嘅同在係真實嘅，係有大能改變生命嘅問題。咁最後點解門徒唔能夠睇得見耶穌，唔能夠經歷到呢啲嘢，唔能夠接受，好似好驚訝咧？因為以往嘅屬靈經歷冇去理解明白，所以每一次經歷神蹟過後都冇成長到。所以你知唔知我哋需要去講見證，我哋需要去明白我哋嘅經歷，並且同人哋分享。喺我哋嘅分享裏面提醒自己，我哋信嘅神係點樣嘅神，咁你就唔需要再聽，我哋嘅屬靈生命就會成長。我哋一齊嚟講好唔好？聽到一場信息有咁多課程，我唔知邊個課程係
你需要更加大嘅了解。但係我唔知你今日你經歷緊嘅問題係乜嘢，我唔知你經歷緊嘅情況係點樣。我哋知道國家面對好大嘅挑戰喺嘅期間，我哋都唔知道神會透過基督徒會點樣嚟到改變呢個國家。但係我哋可以將呢啲事情交俾耶穌，因為耶穌睇見係眼目係睇得見我哋嘅辛苦，我哋嘅困境。我哋需要做嘅就係堅持落去，堅持到底。我哋相信耶穌能夠行神蹟，佢能夠嚟到我哋當中幫助我哋，唔係淨係我哋肉體所睇見嘅。佢所做嘅嘢，神做嘅嘢係超乎我哋人體所能夠做嘅嘢，因為佢係神，佢能夠行神蹟。所以今朝早上，我唔知你經過嘅問題係乜嘢，我唔知你需要嘅係乜嘢，但係耶穌睇見，耶穌知道，將你嘅問題交俾耶穌，將你嘅問題交俾耶穌。我喺度發出一個邀請，如果你想牧師為你一齊禱告，為你一齊禱告嘅，我邀請你嚟到台前，唔需要舉手啦，呢啲舉手嘅第一先做啦。我哋今日就係愛嚟到神耶穌面前，將我哋嘅問題交俾耶穌，我哋嘅風浪交俾耶穌。我哋一時覺得自己好孤單，自己一個人度，唔知點樣解決。但係耶穌話我睇見，我為你禱告，我知道你經過嘅問題，並且我想入你嘅生命裏面，將起我嘅榮耀俾你睇見。我要你經歷我嘅大能。如果你需要我哋一齊為你禱告嘅話咧，我邀請你嚟到台前，我哋一齊為你禱告。我將個祭壇打開，邀請你一齊嚟到我哋一齊為求主。我幫唔到你嘅，我唔係耶穌。但係耶穌能夠，耶穌能夠。其他弟兄姊妹繼續祈禱。有邊個你需要祈禱嘅？你有疾病嘅，你有心靈有問題嘅，你工作有問題嘅，或者係你家中有問題嘅，唔知點樣去處理，你嚟到耶穌面前，耶穌能夠幫助你。我幫唔到你，弟兄姊妹，你祈禱，你嚟到呢個祭壇面前，你嚟到神面前祈禱，求主幫助你。只有耶穌能夠洗脫你生命嘅問題，佢睇見，佢能夠將唔可能嘅嘢變成有。我邀請組長亦都行前嚟為我哋嘅弟兄姊妹禱告，好唔好？組長一齊行前嚟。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沙拉巴哈西利耶拉巴哈，哈利路亞，多謝主你，哈利路亞。繼續禱告弟兄姊妹。在窗背後嘅一樣嘅圍着弟兄姊妹，我哋嘅弟兄姊妹喺前面度禱告，伸出你嘅手為你哋禱告好，因為義人嘅禱告時，神係聽見嘅。但我宣講義人嘅禱告神係聽見嘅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嘅朋友，我哋嘅弟兄姊妹一陣經歷緊生命嘅困境，我哋更加要為你哋禱告，唔好放棄弟兄姊妹，為你哋禱告。我哋知道我哋人手做嘅嘢好有限，但係神能夠做嘅嘢係超乎人所睇見嘅。係超乎自然界嘅，佢能夠行神蹟，嚟到為我哋弟兄姊妹嚟到禱告，都邀請組長，如果你係可以嘅，行前嚟，所有嘅會眾，如果你可以嘅，行前嚟為你禱告，唔好等牧師做，大家一齊嚟，行前嚟，行前嚟，好，安心為你禱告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。沙拉巴哈利利亞，西利利利亞，為你禱告，繼續為你禱告，唔好放棄我哋剩有少少時間，哈利路亞。
路亞，哈利路亞。沙拉勒勒亞，蘇庫拉巴哈，西哈拉巴哈，西利亞達巴哈，沙拉巴哈。我哋一齊唱呢首歌，呢個好簡單嘅詩歌，你只係需要講耶穌嘅名，你跟住我一齊唱。耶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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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呼求耶穌嘅名字。多次，耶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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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主耶穌，我哋今朝嚟到你面前，我哋將我哋所有嘅困境都交託，你睇見，你在父神嘅右手，你睇見，並且你為我哋禱告，你差派聖靈在我哋生命裏面，你俾我哋力量，你有神蹟性嘅大能嚟到我哋生命裏面嚟到解決。仲有好多時候我哋唔知道你嘅方法，因為我哋唔認識你嘅説話。求你俾我哋力量，俾我哋智慧，更加去認識你嘅説話，知道主呢個方法係從你而來嘅，知道主呢個問題係有一個機會彰顯神嘅榮耀，所以我哋唔需要懼怕，我哋只要單單仰望耶穌，耶穌，耶穌，我哋求你進入我哋生命裏面，幫助我哋。主今日朝頭早，我哋將每一個信徒都交在主嘅手中，願主呢祝福佢哋，俾你力量。俾你力上加力，恩上加恩。佢哋喺生命裏面行走人生嘅呢個嘅道路嘅時候，雖然會有好多嘅挑戰，但係主啊，你與我哋同在，我哋不要懼怕，我哋不要收落，因為主你應許話，你會與我哋同在，你會俾我哋力量，你會使到風流平靜。主，我哋依靠你，我哋信靠你。願主你繼續與我哋同在，祝福我哋以下落嚟嘅時間，無論我哋分散過後。我哋翻到我哋家中後，我哋一樣帶住主呢個同在，去到我哋嘅工作，去嚟我哋家中，去嚟我哋書館。我哋多謝你主，願主你聽我哋眾人同你禱告，我哋多謝你主，我哋承認主，你已經係我哋生命嘅主宰，你已經開始動工，你在我生命度已經開始咗你嘅美好嘅工作。我哋承認主，你係我哋嘅大能。願主你與我哋繼續要同在，聽我哋禱告，奉耶穌基督名字祈求。Amen。主祝福大家，我繼續與主耶穌基督嘅同在嚟到過你嘅生活，我哋就喺度有呢個平安嘅散會。